請叫我姐姐，你好啊。你好，喂，聽到未？哦，聽到嘅，聽到嘅，你唔識得匿名係咪？喂，喂，有冇聽到？我聽到你講嘢嘅，你係分享你嘅故事嘅係咪？阿姐姐，我唔該你，你出下聲啊！如果你熱氣嘅藍天，你要加麥冬水落去啊！喂，喂，有冇聽到啊？你到底係點樣啊，姐姐？係聽到我講嘢未？我聽到你講嘢嘅，姐姐。哦，你好啊，小圓姐姐。啊，你而家係咩狀況啊？你到底你唔匿名嘅話，有人錄屏嘅喎。喂，我都好無語喎。你講啊，你咩事啊？你到底聽唔聽到我講嘢㗎？啊，聽到，你有冇聽到我講嘢？你講啊，你講啊。係，我件事情係咁樣嘅。咁咧，我係一個二婚嘅，我老公係頭婚嘅。當時我嫁俾佢嗰時咧，佢係帶咗兩個細蚊仔嘅。你聽唔聽到我講嘢㗎？因為我前夫難聽到，你有冇聽到我講咧？我聽得到你講嘢㗎，你講啦。係。我話我而家咧情況係咁樣嘅，因為我係二婚㗎嘛，我老公係頭婚嘅。我而家嫁俾佢嗰時咧，佢就帶咗兩個細蚊仔嘛。因為以前我個前夫爛賭咧，收入又低喎，咁我生咗個女嗰啲費用咧，全部都係我外家出嘅。後尾咧，個女4歲嗰時咧，我就同佢離咗婚，個女就俾咗我。本嚟咧我就唔想再嫁嘅咧，但係咧我父母就覺得我後生啦，一個人帶住個女又冇屋喎，就勸我再嫁啦嚇。後尾跟人哋介紹咯，識咗我而家個老公咯。小圓姐姐頭先我同你講咗啦，我嫁俾佢佢係頭婚，但係佢帶住兩個 B 嘅話嚇，點解嘅？兩個仔嘅，但係咧個兩個又唔係佢親生嘅喎。阿姐姐啊，我問你嘅時候你要覆我先得嘅，姐姐，你聽唔得到嘅話，麻煩你落去啊。阿姐姐，姐姐你講嘢，我問你嘅時候你要覆我先得㗎，係咪啊？阿姐姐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嘢㗎？聽到，你講啊。冇嘢啦，你繼續講啦。聽到。啊，你講啊。好。咁咧，我老公嗰兩個細蚊仔唔係佢嘅嘛，係佢叔仔嘅，即係佢細佬嘅。咁你佢細佬咧又喺佢老婆陀住個第二個細蚊仔嗰陣時啊，肝癌就冇鬼咗啊嘛。咁嗰兩個細蚊仔就一直就係我老公同佢家婆帶嘅。咁嗰兩個細蚊仔我都係當自己嚟養㗎，都教佢嘅。但係佢細嗰個大嗰隻就話識事咧，就可以幫我做下嘢。細嗰隻真係唔得㗎。佢5歲啦，成日賴屎賴尿㗎，有啲自閉嗰隻㗎。明白。咁成日教佢都唔識喎。係啊，教嘅佢又唔明喎，懵到死，加埋自己又有咗。嗰日佢又賴咗屎喺嗰條褲啦，我就幫佢洗乾淨咗啦。我就同佢講，我就警告佢啊，我話你下次再賴屎嘅話，我就將嗰啲屎塞俾你食啊！我睇你點啊！激死啦！真係日日同佢洗屎褲啊，洗到我都煩晒，日日教又唔識喎。激到我懵晒，加埋自己有咗嗰啲。脾氣又臭咯，自己有時都唔知自己做緊乜，有時真係過咗自己都懷疑啦，但係又冇計喎，呢啲嘢我自己都控制唔到。咁過咗第二日啦，佢又係咁樣賴屎咯喎，又賴喺條褲喎，我真係懵到我自己都唔知做乜，我真係就塞咗嗰啲臭放個嘴嗰度。點知咧嗰陣時家婆啱啱好又翻咗嚟，就同我打起身，佢明知我大肚仲要擁我一下喎。咁我就好嬲啦，嬲到冇辦法啦，老公返嚟同我講算啦，冇嘢嘅，忍下就過啦。我就話點算啊？兩個細蚊仔喎，細嗰隻仲要係白痴咁樣解喎，日日同佢咁樣搞。我就同佢講，姐姐，我而家問你啊，姐姐，你覆我兩個細蚊仔送走咯，因為你同家婆同兩個細蚊仔。我而家問你啊，我問你啊，你聽到我講嘢㗎係咪啊？嗯。你好窩火係咪？而家個心。係你講。
我想問下你，你個新聞咪好係啊，火啊？好激氣啊！我想問下你，你係咪執啲屎落個細路哥個嘴啊？我嗰陣時將佢條褲有臭嘅，我就係攞到佢個嘴嗰度去俾佢聞下㗎，我真係啊！我想問下你啊，點解你唔試下執啲屎落去食下嘅？啊，姐姐，咁你嗰陣時又大肚，日日同佢洗屎褲咁噶啦，點知自己有時激氣嘅，咁咪真係咁做咯。咁激氣你就可以執嚿屎落去個小朋友個嘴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我同佢講咗咯，我話因為搬出嚟住咯，嗌佢兩個細蚊仔同家婆搬出去住咯，分開咯。阿姐姐，你有冇聽我講嘢啊？姐姐，你冇聽我講，你冇聽我講嘢嘅，你落去啊，姐姐。你連上嚟係為乜嘢㗎？我問你。有啊，我都有聽你講嘢㗎。咁你聽我講嘢㗎？我啱先問你，你攞啲屎埋去個小朋友個嘴入邊做乜嘢啊？咁我自己好懵啊，我都自己都唔知自己做緊乜咯。有時啊，自己大緊肚嗰時，真係乜嘢都做得出嚟啊！本身就撇又臭咯，日日仲要帶埋佢嗰隻。咁你有冇小朋友啊？我問你，你有冇小朋友啊？兩個，一共已經3個。我問你啊，有啊，你而家係有2個，係咪有2個？你自己有1個係咪？而家有一個女係咪帶過嚟嘅？嗯。我問你，咁你有冇執啲屎過去俾你個女食下？咁又冇。咁點解你唔執啲屎過去俾你個女食咧？你個女都有曳嘅時候噶。咁我個女又咁聽話。咁如果佢唔聽話嘅時候咧，你會唔會執屎俾佢食啊？咁佢5歲咯喎，又臭，日日屙嗰啲。冇，咁就肯定冇啦。咁佢日日搞佢嗰啲屎臭，5歲啊，又臭又味，成日都係咁樣整佢，整到都煩啦。加埋自己大肚有咗，咁我問你啦，所以而家搞成咁，我問你啊，姐姐，唔知點收。我要問你一句啊，你嗰邊可能有延遲嚇。咁我問你啦。咁我啱先聽你講個小朋友係自閉嘅，咁你知道佢係咁樣嘅情況嘅，你點會嫁俾呢個男人呢？初以為冇咁嚴重啊嘛。你唔好話初你要相處先得㗎，你要了解。既然你接納得到佢，佢就認為你係一個善良之人嚟嘅。開始我以為我可以接納佢㗎，所以而家就搞成咁咯。咁你而家唔接納得到係咪？所以我想嚟問下你。咁你而家係咪接納唔到呢個小朋友啊？咁傻㗎嘛？你係咪接納唔到呢個小朋友？你唔講嘢係咪？講唔係，信號頭先有啲卡住咗。我而家問你係咪接納唔到呢個小朋友？病耐咗，服侍自己老豆老。你講啊！你講埋佢。應該可以接納嘅，因為已經係2婚啦。你唔接納都已經有嘅，咁你連上嚟係為乜嘢？點解你唔能夠善待佢咧？咁已經錯咗啦，做咗呢件嘢啦，所以我想話，第時嗌你約我老公上嚟傾下。傾乜嘢？因為我已經認識到錯咗啦。你認識到錯咗係咪？你認識到錯咗，咁你知唔知道自閉症係咩問題啊？自閉症係咩問題？應該就係佢冇母愛咯。應該我覺得係咁樣。佢一出世嗰時就應該有可能係天生，有可能環境造成。咁你知道佢係天生嘅，或者係環境造成嘅，佢自己都唔想嘅，咁你又一個媽媽嘅，點解你要執啲屎俾佢食呢？點解你唔用你嘅母愛去化解佢呢？你有冇聽過？嗱，我同你講，應該直播間有好多人刷到過香港有個明星，佢叫做陳錦鴻，好似係，唔知你哋有冇人刷得到過嚇？如果你真係有咁好嘅母愛嘅，你唔使做人哋99%嘅，你用人哋1%嘅心去對待呢個小朋友，你當佢係一個。你當佢係一個智力唔正常嘅小朋友，但係你當佢係一隻寵物，你都唔會咁樣去做。我同你講，日日服侍住佢耐咗，係人都會猛，邊個都會猛。
就算自己親生老豆老母，你日日咁樣服侍佢，你自己都會火滾。有時真係會做出呢啲咁樣嘅行為，好難講㗎。加埋自己又有咗嗰個脾氣啊，真係控制唔到㗎。咁你覺得你以後會唔會咁樣做先？開始我都係認為我可以做。冷靜咯，就係冷靜咯，睇下可唔可以，即係自己盡量令自己冷靜落嚟咯。因為遇到呢啲嘢，我同你講，你而家頂唔順㗎。阿姐姐，你而家同我講嘢嘅時候，你自己都冷靜唔到落嚟啊！你冷靜咗咁多日，你都冷靜唔到落嚟啊！咁你覺得你自己，你哋自己睇下，苦毒都不吃兒。佢只係一個小朋友，你都可以做到咁樣，佢咁細個，咁佢大啲呢？我練啦，嗱，呢個姐姐我練你呢個姐姐嚇。你好啊 Hello， 你好，小圓。你好。姐姐我唔應該叫你姐姐，我應該叫你做妹妹啊。妹妹，我想問下你，你明知道個小朋友係咁樣嘅，我想問下你點樣為之叫用心對佢？你有冇向自閉症呢一方面努力去了解過？究竟呢一個病係點樣形成？應該點樣去照顧？你有冇做到呢一樣嘢啊？你連自閉係乜嘢你都唔知啊？開始我係好認真咁去教佢嘅，日日都係咁樣教佢。唔係教，但係我而家講嘅係你了解呢個病情，你點樣去照顧佢？你有冇用心去學過？有冇？我讀書唔多。讀書唔多嘅，讀書唔多，我好多小朋友係咪要睇住嚟做？OK，你讀書唔多，小朋友係咪要覆診㗎？一定要去噶啦，呢啲係嘛？你係咪要同個八大褂交流㗎？你係咪應該去諮詢一啲有關部門㗎？你連你一啲諮詢有關部門嘅嘢你都唔去了解。我哋都冇錢，鄉下啲人。咁你就可以俾屎佢食。點去了解？好似我哋咁嘅家庭，自己你睇下一個人、兩個人做嘢，3、4個人食，唔係喎，3個細蚊仔喎，咁仲有我一個大咗肚又做唔到嘢。咁你諗下，咁如果你老公咁樣對你個女咁點啊？你個女咁啊？你個老公要㗎？唔好講正唔正常嗱，節逆天使唔正常。節逆天使喺我哋心目中係天使嚟嘅，永遠都係。只不過你好彩，你個女係冇呢一種事。我想問下小姐，可唔可以俾出一啲愛心出嚟？唔好再咁對個小朋友。如果你想維繫呢個家庭嘅話，係佢係輕度嘅，又唔係好嚴重。我知道，我已經知道錯噶啦，所以我先至嚟揾小圓姐姐解決呢個問題。即係話有時啲嘢，你有時自己都唔想做噶。譬如你一個人，你照顧你屋企，你上有樓嘅，下又有亂嘅，你嗰邊仲要返工，個個都病咗，靠你一個人，你自己去照顧佢。你嫁嘅時候已經知噶啦。嫁嘅時候你已經知，係我知道女人係會辛苦，但係你對住呢啲小朋友嘅話，你點都唔可以咁樣落手。即係正如你老公連打你個女一下，你都會肉赤一樣。喂家姐，我講兩句。小圓姐姐，唔好連佢老公啦。呢個人呢，只會咧話俾你聽，佢而家係驚有人唔要佢嘅咋，佢冇諗過小朋友噶。我好少叫人哋咧，有機會咧都想撮合翻埋一對夫妻嘅，但係我絕對唔贊成呢個女人翻去度，我只會覺得喺翻去度咧，嗰個小朋友會再慘。我就係講咁多啦，唔好意思，各位，我落翻落去啦。姐姐，你點樣諗咧？姐姐，我認同。小圓，我想講下我嘅見解。你講。妹妹，嗱，阿北姐，你講啊。有回音嘅。嗱，其實你所做嘅嘢咧，我係唔認同你嘅，但係咧，我好明白你嘅心情嘅。我知你個照顧者咧係好辛苦嘅，我好明白你係照顧者係好辛苦嘅。但係你喺你個立場裏面咧，你唔係用嗰個動作嚟執去食，你應該係諗辦法，可唔可以着尿片咧？嗱，細路仔瀨屎咧，永遠係瀨一日嘅，一日。大人細路仔都係噶啦，永遠都係屙一次屎嘅啫。
唔會朝頭屙一次，夜晚屙一次，中午屙一次嘅啫，一日都係最多屙一次屎嘅啫。你而家覺得呢樣嘢係最麻煩嘅，你咪買啲紙尿片翻嚟俾佢着，着完你咪入廁所同佢用花灑沖乾淨佢，咁咪得咯。使乜要搞到好似好？買紙尿片你要諗下，我哋真係如果日日咁樣俾佢用，邊度用得起啊？尿片都唔使錢啊！嗱，好似你啊，我又唔想用紙尿片噶啦，你可以又諗第二個方法，你可以同佢講，其實你用個心同佢講，佢明嘅，佢唔係真係低到乜都唔知噶嘛，你就係話，你總之覺得呢個位有少少咧喐下咧，你就話俾我聽，你咪同佢坐廁所咪得咯。就係咁簡單，你係應該係諗辦法，唔係攞啲嘢嚟質佢嘅。我知你係照顧者，我好明白你嘅心情，係好辛苦嘅。幾個佢有兩個，你自己又陀緊，自己又有個女，又煮咁多飯，一個人揾咁多個洗，明白嘅。每一個家庭有每個家庭嘅，但係你用錯方法啊！明唔明白啊？你用錯方折磨佢嗰方法，你用錯咗啊！你都唔知我哋日日都係咁樣幫佢洗屎褲，所以我咪叫你諗辦法咯。係咪？用我頭先講嗰啲辦法，仲要洗埋屎忽，真係日日就咁樣做。係啊，其實你用個花灑，所以我已經做咗呢次，我係後悔噶啦，所以我先至揾小圓姐姐咋。如果我唔後悔，我絕對都係唔揾噶啦。我認為我冇錯，講多句你俾你再講。就係因為我覺得後悔啦，所以我先嚟揾有冇得補救。有冇得補喎？就係咁簡單。我明白。我講多句啦，再俾你講啊。嗱，你用個花灑肥完之後，你有個手套噶嘛？你咪戴個手套，手套唔會話好貴啦啩？你咪戴個手套，擠啲梘液同佢沖下洗下，咁咪搞掂咯。係咪啊？呢啲係解決個方法，唔係折磨個，唔使要折磨佢個方法啊！你明唔明白啊？好啦，你講啦而家。喂，我明白，所以而家已經知道噶啦，我都係想俾佢食一次，俾佢試一試，睇佢下次唔再咁，嗰次係咁樣認為，多謝，我係咁樣教佢，因為你日日教佢唔聽，係半次都唔需要試，只有話俾佢食一次，點解要俾佢？睇佢有姐姐啊，不如咁樣啦，咁你唔聽話，你就要執佢食一次屎係咪啊？你老咗，你賴屎，你第時個女，你又日賴屎，我執你食屎得唔得啊？我而家問你，你老咗，你會賴屎，你個女執你食屎，你接唔接受？就咁簡單。喂，你好，振業。做得出嘅真係。到我未啊？你講啊，振業，你講。哦。姐姐啊，我想問。OK， 姐姐，我想問下你有個小朋友嚴唔嚴重㗎？係好嚴重，唔識講嘢，乜都唔識㗎。佢啱先咪話輕度咩？識少少。識唔識行？識唔識跑㗎？行得到。因為咧呢啲，即係我俾個意見咯。呢啲可以早期干預㗎。佢5歲就可以干預㗎啦。而且咧大陸啦，即係我哋呢邊咧，其實都有嗰個。村啊咩社保啊咩嗰啲有係有一部分。其實你話佢咩唔識，佢係識少少嘅，佢只不過係曳，佢唔想去做，所以我用我個方法嚟教育佢。你聽我講埋先啦，我講埋我走噶啦，你自己翻去慢慢再理解消化啦。本地咧，我哋呢邊咧就有嗰啲早期干預嘅課程嘅，你就係可以去做嘅，而且係有得報嘅。我同你講，我都叫你啦。如果你有心嘅，你可以去，你俾一份善意佢，你慢慢教啦。教隻狗，教隻貓，你都知道拍下佢啦。你好啊，Ivy。小朋友係要慢慢教先得嘅，佢咁細個。俾我講兩句説話。你講。即係唔好意思，我阻，我而家喺馬路邊，我馬路邊都要講一講。我想同呢個小弟講，你聽我講，唔好嘈住，你唔好嘈住。可唔可以等我講一句説話？你講啊，你講。我本身咧係有職業天使嘅，我覺得唔好爭喺賴屎嗰方面。我想話俾你聽，呢個5歲賴屎你接受唔到，佢仲有10年20年，佢都係未必進步到嘅。你點樣接受？你唔單止賴屎，你仲要教佢可能之後成長咗，仲更加多麻煩嘢。我想問你嘅呢個匿名姐姐，可唔可以接受先？淨係賴屎呢樣嘢，你都咁樣對佢，其他嘢咧？我個小朋友係弱智嘅，佢已經過咗身啦，23歲。
喺我10幾20年裏邊係好多嘢會發生。咁我想問你，淨係單單利是都接受唔到其他嘅嘢咧？你點樣令佢成長？你仲有個肚裏嘅 BB 咧，你個女咧，你仲有冇耐性去照顧佢咧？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其實我知道呢，有節日天使嘅家庭係麻煩係難受嘅，但係既然你嚟到呢個家庭，你就有責任呢去慢慢引導佢，因為呢個係你嘅選擇。你當初你可以唔選擇嘅，姐姐。如果你話你知錯嘅，你想回歸嘅，你想去同你老公傾嘅，你真係想改變嘅，咁你可以連你嘅先生上嚟。我想話今日好似有嘢講，我想。我想講兩句，我落翻先。你照顧普通嘅小朋友要加8倍嘅耐性，你要諗清楚你有冇咁嘅耐性，要對佢10年20年。如果你復合唔係單單一樣嘢嘅。你好啊，彭姐。我所講嘅人員啊，咁你哋去討論，唔好意思啊。12歲啊，1到1歲都係弱智嘅，腦癱嘅。我到照顧佢到12歲啦，12、13歲啦，一樣食又唔識，要餐餐要餵嘅。咁我問你一句話，阿彭姐，你有個小朋友係咁樣嘅，你會唔會執啲屎俾佢食啊？冇會，係我自己親生女嘅，我照顧成10幾年啦，家12歲啦，12、13歲啦。你聽到你難唔難受啊？你聽到咁樣去做嘢？難受啊！咁你做好難受啊！懶下佢，就算佢做後媽都，你應該要好好對待佢。佢本身已經有問題嘅嗰個人咧，你仲要咁樣對佢，真係聽到都好心痛，好心痛。我自己有個女係咁嘅，加上今年我老公又走咗，我更加之愛錫佢哋。你個老公走咗啊？係啊。彭姐啊，我講兩句，我諗落去啦。唔係啊，彭姐，你個小朋友咁細個喎，彭姐你個小朋友咁細個，你老公走咗？係啊，今年金梗走嘅。你講啊，金吉仔。呢位小姐啊，呢位阿太啊，我想話俾你聽，我唔理你講乜嘢都好，你講頭先嗰啲全部都係廢話嚟嘅。你而家呢，一味就係想復婚嘅啫，或者老公揾翻嚟。總之，如果你嘅先生上到嚟嘅時候，我就算嘥1000個豆幣，我都上嚟叫你老公唔好要你，就係咁簡單。太差。只會害到個小朋友。只會害到個小朋友話俾你聽，如果繼續你翻去嘅話，好啦，冇嘢啦，我落去啦。仲有個 BB 係叔仔嘅，佢咁樣對你點樣照顧我個小朋友？即係我唔相信你可以4個之中特別去照顧佢咯。我絕對唔相信。而家你已經顯示咗淨係顧個女同埋你自己嘅 BB， 我兩個咧仲有一個自閉症，你點兼顧到佢啊？你唔知兼唔兼顧得到嘅姐姐，因為呢個係一輩子嘅責任嚟嘅。你老公可能想解決嘅啫。去到青春期，去到好多改變，突發精神病，我哋估計唔到噶。我家下仲要有癲癇啊！我個女啊，有癲癇，連手會發作啊！即係你唔好咁簡單，淨係諗佢賴屎，你都接受唔到其他嘢，點接受咧？唔係，阿 Ivy 姐同埋阿彭姐，佢而家有咗 BB。咁如果你話你係真心知錯嘅，你可以連你先生上嚟傾嘅。但係佢要我想話俾你，佢要考慮得好清楚先去決定呢樣嘢咯。唔好淨係諗咗佢復婚就我諗到個簡單決定。同意。我落去啦，唔好意思。太差啲態度，對啲咁嘅小朋友都太差。妹妹，你想講咩啊？你想嘅要求係乜嘢啊？你個重點係乜嘢啊？你快啲講啦！請叫我姐姐嗰個啊！喂，我今晚叫我老公連線上嚟傾下咯，我想小媛姐姐。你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你就有幾耐就生啊？姐姐，你就有幾耐生啊？仲有6個月。仲有6個月，即係而家有咗4個月啦，係咪？5個月到啦。阿姐姐你咁樣啦，你今晚你今晚連上嚟啊，你今晚連上嚟啊，好唔好？好。好咯。咁我斷線先啦。我其實我都好難受嘅，因為咧有個節日天使嘅家庭咧，佢係好難嘅。我哋屋企都有節日天使嘅，所以我知道咧佢係呢個姐姐咧，佢係冇耐性。
係啊，冇耐性啊，佢冇耐性啊，唔諗辦法解決，就係將啲脾氣發咗喺個小朋友身上，係冇用嘅。阿妹妹你聽住啦，你發脾氣喺你個小朋友身，嗰個小朋友身上係冇用嘅，你係要諗解決方法，點樣可以做到自己。嗱，我都聽你講話個奶奶都有幫手㗎，唔係淨係你一個人㗎。咁你奶奶有時啲嘢真係佢出咗去要買餸嘅，咁你咪等佢一齊翻嚟，有時啲嘢你咪同佢商量，我哋應該要點樣做，係要解決辦法，唔係淨係做啲咁嘅動作啊，執佢乜嘢啊，冇用噶，話俾你聽。好難受嘅，聽呢啲嘢。好，聽到個心。你聽我講，我覺得聽到好心噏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有幾晚黑冇人叫嘅，有陣時啊。咁你點樣過啊，彭姐？彭姐你點樣過啊？你最大嘅小朋友有幾多歲啊？8日啊，恨翻12、13歲咯。你最大嘅小朋友有幾多歲啊？我最大嗰個有24、5歲咧。哦，呢個係細個嘅就老攤嘅仔定係女嚟啊？女嘅，女，我4個都係女嘅。你4個女，你最大嗰個咧就22、23歲，咁你一個人養4個小朋友啊？梗係啊，我大嗰個出嚟做工啊，仲有2個讀書啊。咁而家呢個你就照顧，咁你大嗰個養，大嗰個同埋你養啊，咁呢個小朋友要長期養先得噶喎，長期照顧先得噶。係啊，乜嘢都要餵啊。咁你長期照顧，咁你點生活啊？阿彭姐？咁嗱，佢有時真係有陣白日咧，擠佢落二樓，開電視俾佢睇，佢就識得睇電視，其他就唔識啦。到肚餓佢就識得啼哭。咁到咁上下，姐姐翻嚟煮飯餵佢咯。咁我又要做得小工咯。咁你一個月有幾多錢一日啊？一個月有幾錢啊？冇話一定嘅，有陣時幾十蚊，有陣時100蚊，有陣時都有知嘅。咁啊，姐姐咧，姐姐有幾多錢一日？有冇低某保啊？兩三千蚊咯。唔係有冇低某保啊？有咁搞住佢，我隻女搞有啲殘疾症嘅，有200蚊一個月噶。咁有冇低某保啊？你咁樣嘅情況，你有小朋友有冇低有一個月有幾多錢啊？我個殘疾證就得200蚊咯。其他咧？其他冇有啊？哦，其他都冇有。係啊，就得200蚊夠佢買紙尿褲咯。啊，你個買得要辣噶。其實都好難。你邊度人嚟噶，彭姐？我雲浮咯。原來你雲浮人嚟嘅咋？係啊，雲浮北南啊。哦，咁都好難嘅，都咁低工資嘅你個女女。係啊，佢喺啲做，先喺下邊做嘅，咁佢翻嚟照顧咯，照顧下個妹妹咯，咁又要照顧我一個人照顧，好攰咧。有陣時我又要咁咧工做噶嘛。但係你都好樂觀，好向上哦。冇辦法噶喎，面對困難噶喎。加油啊，姐姐！咁啊，仲有2個女有幾大啊？有一個喺江門讀書啦，讀大專啦，有一個喺讀高中咯。哦，好叻啊你！好叻啊你！我唔好意思，我切錯啊！好叻啊你！你遲早咧，你都會苦盡甘來嘅。好，誠意貴言啦。我關注唔到你嘅，同你做個朋友都好啊。我咪識整關注啊！我叫我女整先得，我咪識整啊。你切絕咗絲襪啊，姐姐。係啊。佢買喺我度買過嘢，呢個彭姐，幫我睇睇。買過啊，買過㗎。買過乜嘢？我買啲零食嗰啲咯，有陣時啊，買咗係。咁你個女女中意食乜嘢？你個細嘅女女，你中意食乜嘢佢？我識食嘢食啊，我識食零食啊。咁中意食乜嘢？食零食啊，就食粥飯啊，即係咋？哦，中意食粥飯係咪？係啊，就係食嗰啲咋，食麵嗰啲咁咋，其他都冇食噶。幫我查查，快啲。